浩哥，今日做啲咩啊？今日介紹我哋啲鋪頭咧，麻婆豆腐嗱。首先介紹啲材料先，我係中意落嗰啲榨菜粒啊，嘢味啲嘅紅椒咁啊線椒。我哋比較特別啲就係咧紅花椒、青花椒，因為我落少少青花椒咧，比較咧麻香味咧比較濃郁啲嘅，係嘛？蒜蓉、薑、牛肉、蒜仔、葱花、豆豉豆瓣醬。當然啦，主角豆腐。豆腐有冇話用邊種豆腐啊？冇所謂嘅，你中意滑啲嘅嗰啲咩咯？嗰啲包仔豆腐啊，或者佢其他啲滑豆腐咪得咯，都得。有時咧嗰啲豆腐咧嗰啲皮咧比較有啲可能韌啲嘅，你咪切咗佢咯。啊，唔中意就咁樣啊。呢度通常嚟講用山刀啦，咁樣咁啊搞掂啦。跟住嗱榨菜粒啦嚇，你中意有口感你咪粗啲咯。唔中意口感嘅咪剁幼啲咯，切咗啲蒜苗先。中意幼細啲嘅咪咁樣剁佢。你平時整麻婆豆腐都用咁多嘢嘅咩？係啊，當然啦，我哋啲麻婆豆腐咧，我哋有一個醬咯，啲牛肉切咗佢，切完之後咧，你剁佢，薑米。你整呢個醬係到時可以用喺其他嘢度嘅係嘛？有啲就可以用啊，你唔使整太多啊嘛。如果你即係除非你好中意食嗰啲餐都要食嗰啲麻婆豆腐咧，你咪整多少少咯。就係咁剁佢得啦。嗱，哇，唔記得咗加啲辣椒落去。好，炒咗啲花椒先。花椒炒佢香啲都，呢係青花椒嚟嘅。有啲人咧中意咧就係紅花椒同埋啲辣椒。咁我比較中意咧加少少青花椒落去嘅，因為紅花椒同埋青花椒咧一種麻一個香，大家個味道唔同啊個味道。青花椒咧有種咧新鮮嘅花椒咁嗰啲香味咧，撈起佢先。跟住咧又炒埋呢啲紅花椒紅花椒同埋辣椒，犀利咧，唔係啦，即係炒一炒出香味就得噶啦。炒香好多，哇！你一陣試下就知啦，咁樣我哋。有啲咳啦，我哋而家浸咗啲豆腐先，咁啊首先嚟講咧，落一湯匙啲鹽，落埋啲豆腐落去先，係啦，浸咗佢先，浸一浸佢，水滾咗，浸一浸佢，等嗰啲豆腐咧有落咗鹽落咧，首先嚟講咧，佢會令到啲豆腐咧硬身啲，同埋咧有味啲，即係等於內外個心都有味咁樣講，少少我平時就咁切完掉落去煮噶嘛。咁樣你變咗咧豆腐咧，不如咁講，你煮紅燒豆腐好，咩豆腐都好。咁如果你冇落少少鹽落去咧，即係鹽落去咧，因為鹽咧個作用咧，可以有時咧增加個味道，同埋會令到個豆腐咧比較實少少咁樣咯。咁我哋有去浸一浸佢，跟住咧搞掂個花椒先。花椒咧，如果有保鮮袋咧，擺落去保鮮袋度。咁如果簡單啲嘅方法，你會建議點做？花椒油咯，花椒油係啊，簡單啲咧，你就咁煉咗啲花椒油咪搞掂咯，好似我哋咁樣。你呢個平時都有做㗎係嘛？平時有啊。lunch 冇做啊呢個。lunch 嗰陣時都有做嘅 ，lunch 有時都有做，有細啲嘅，你咪篩一篩佢咯。屋企咧唔想麻煩嘅，咪加啲就咁煉啲花椒油咁咪得咯。線椒係咩椒啊？護蘭椒，呢啲都係加落去裝飾咁。牛肉唔使醃嘅，牛肉醃咗咧，
少少糖啊，少少鹽啊，少少生抽啊，熱咗佢先，撈咗少少生粉。即係牛肉咧，你去街市咧買啲比較腍滑啲嘅，中意腍滑啲。比如咁講啊，有啲人中意腍啲嘅，你咪同我哋牛肉個老闆講我要腍啲咯。咁啊，如果你中意有少少咬口嘅，你咪叫佢有少少即係韌韌地啊啲部位啊咁樣都得噶。跟住炒熟佢嚇。好，跟住咧撈起佢先。啊，呢度牛肉又冇差唔多6兩度啦。係啊，跟住落埋啲蒜蓉、乾葱啊，蒜蓉嗱，跟住爆一爆佢先，爆香佢先，跟住落埋啲豆瓣醬落去。你中意咧買隻川式嗰隻又得嚇，中意香港啲油亦都得，冇所謂嘅嚇。跟住爆香佢，跟住落埋啲豆豉。我自己就係用川式嗰啲咯。啊，川式嗰啲叫正宗啲咯。不過川式嗰啲唯一唔好係鹹啲咯。好鹹。係啊。啊，嗱，跟住加埋落去，啊，爆香佢。所以我平時屋企煮我都係落1茶匙多少少，唔會落多嘅。1茶匙啊？係啊，佢又因為你煮幾多？佢又辣又鹹咯。係啦，你睇你幾多？應該你一半咯。哦，跟住落少少花雕酒，嚇2個圈到咧，跟住落埋啲牛肉，嚇，跟住落埋呢啲花椒。哎呀，錯咗，唔緊要，要唔要影出嚟呢度？嚇？喂，落實一時之間快手個頭啲。啱啱你又落埋啲青花椒啊，係咪？係啦，青花椒落去，因為我想話俾大家聽，試下你加啲青花椒落去，嗰個味道係點樣？好，跟住咧我哋落埋啲湯落去，呢度約莫8兩湯到啦。跟住啲豆腐咧隔咗水佢，跟住落埋紅椒啦、線椒。落埋豆腐落去，冇咁大力落豆腐咧，冇咁大力，係啦。煮幾耐到啊？好快啫，幾分鐘得噶啦。因為咧佢麻辣，你俾多少少糖嚟，1湯匙到啦，俾少少生抽啦。呢個時候開大火，收乾佢，唔係逼一逼佢，感覺會有啲辣，唔係好辣啫，唔係好辣。你中意辣咧可以加辣。嗱，我又認為咧，夠唔夠辣啦？你認為？啱啱好啊，唔係好辣。啊，呢個咧就係咧，好多人咧香港人都接受得到嘅。你唔想咁麻煩嘅，橙啲花椒嘅。橙啲花椒或者嗰啲辣椒嘅、青花椒嘅，你可以連嗰啲頭先嗰啲嘅花椒青花椒、紅花椒、辣椒，連咗啲油佢，跟住咧咁樣擺埋落去，即係呢個連咗啲花椒油嘅，即係我哋自己連咗啲花椒油擺落去咁樣。香港人你中意食辣嘅，食辣啲嘅，你可以加啲指天椒粉或者指天椒切1兩隻落去。等等。呢隻指天椒粉啦。你可以咁樣加落去，即係中意食辣嗰啲啊！你唔中意食太過辣嘅，你唔係冇加咯，係嘛？咁你依家咧開始咧可以埋翻少少芡落㗎，即係埋翻少少豆粉落去，等佢好有少少汁咁樣咧鎖住佢咧，咁嘅豆腐咧咪好食啲咯。佢因為有少少汁咧包住佢咧，嗰啲豆腐咧嗰啲味咁樣咁樣我就中意咧咁樣得㗎啦。即係啱啱好包得到嘅，跟住咧，我哋依家落埋呢啲落去，蒜苗，葱花，最尾揼啲我哋啲自己鋪頭嘅秘製辣椒油，可以加啲落去，咁樣，好，大功告成。即係我唔中意咧太過結啦，一結嗰頭咧，如果你想撈飯咧都撈唔到噶啦。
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就咁唔想撈飯嘅，你咪結啲咯。啊，我覺得呢個程度咧可以 OK 嘅，接受得到嘅。我哋仲有少少裝飾，啊，少少葱花，咁啊，剩低少少啲花椒，咁樣，啊，咁搞掂。今日我介紹嘅，我哋鋪頭嗰啲咧麻婆豆腐，啊，亦都可以叫港式麻婆豆腐。